好啦，今日我哋嚟做咩㗎？呢個就係 C3 大作戰，我哋嘅出奇玩。好，出發啦！喂，你係乜水啊？你係乜水啊？我係俾你嘅。喂，攞張紙嚟睇下先啦。有咩？使唔使睇地圖先啊？地圖。咁我哋而家去邊度先？高大呢度。頭先咧，我哋就喺呢度入嚟啦。跟住就好前進，第一個作戰嘅地方喺邊度？有好多 cosplay 啦，哇，幾犀利！呢個咩啊？呢個咩事啊？呢個有咩睇？好多哇！反晒光，大佬！呢係蝦腰筋豆咯。反晒光點睇啊？都睇到嘅，後面。乜嘢？咩嚟嘅？呢係咪藍迷網咩？咩嚟嘅？藍迷網啦！我哋幾日嚟食藍迷網？而家幾多迷網㗎？有紅迷網，睇到呢都大家應該知啊。唔使我再多講。撞人哋個攝影機都有嘅你。咩嚟㗎呢個？應該都係鐵血即係孤兒嗰隻嘢，我覺得。咁搞嘢個頭，靚我覺得。好似壽星公咁樣。未睇完行出去，搞錯啊！要俾多啲嘢人哋睇㗎嘛，俾啲金啊啦！呢個幾金啊？有張嘢。呢個我覺得幾靚。哇，正喎呢個，我都好中意呢個喎。呢個叫咩啊？奧米加獸。哦，呢個裏邊做咩嘅咧？喂，有霓虹光管，唔知道做咩。你成日自己走咗去嘅，咁奇怪嘅你。影咩嗰啲？呢邊都未睇啊我。有啊，唔該。哆啦 A 夢。我未咁睇。小夫。係咯，咪靜香，唔知點解呢排出晒呢啲超合金粒粒。咩話？咩話？拍門。咩拍門啊？佢真係有隻嗰隻叫拍門啊嘛。哦，嗰隻機械人。唔係機械人啊，係咪嗰隻啊？呢個？係啊。咩拍門啊？叫做拍門咩？係咪㗎？唔好亂咁噏喎。呢嘢好似呢嘢。哇，幾靚喎！真係。我睇咗。哇！點解今次可以咁近距離接觸呢啲嘢嘅？冇玻璃罩，冇成嘅喂。哇！呢個就係我個年代嗰啲啊。喺嗰度嘅啫，1:1，乜嘢啊？好似係。
呢啲因為一比一百。點啊？我哋咪要攝翻出去啊？喺邊度攝啊？好，又要睇翻佢個頭啦。好啦，跟住呢有啲好嘢啊，就係得得得。呢個係咩啊？我唔識嘅喎。呢個係咩啊？都唔識喎。呢個好似白兔俾啲蝦條嚿嘢好似。冇咩嘅，冇咩嘅美少女戰士嗰啲咧冇嘅。哇！跟住見到咩啦？12宮啊！有黃色佢都出晒。黃金聖鬥士啊！我見到係一揮喎，鳳凰一揮。鳳凰一揮。中間，阿信嗰啲係就。成日冚我攝影機嘅，你咁衰嘅個人。好，睇住哆啦 A 夢先。銀魂啊！我呢個係啊，應該。呢啲咩嚟㗎？呢啲有。真係唔識嗰啲。咦！我見到好似啲藍。哇！呢邊仲有咩睇啊？睇完啦！唉，搞錯你，咁啊行咗去，唉，不能盡錄啊！睇唔晒有啲嘢，冇辦法。有啲人咧好快啊撩咗去嘅，成日都係咁啊，好衰啊！喺度努力緊啊！啲 PS 卡，哇！點啊？有咩睇啊，師傅？好多地方都排緊隊喎。哎呦，唔知點算好喎。扭蛋機啊，有好多人啊呢度。哇！成扎扭蛋機，又係嗰個壽星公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喂，仲有咩扭蛋唔睇啦？成日睇扭蛋，好悶，大佬。你本來今日個作戰目標係咩嚟㗎？嚇？你嘅作戰目標係咩啊？我知個攤喺邊，不過哇！好多 cosplay 啦，睇啦！哇！呢係我個年代啊，我個年代嘅嘢出現啦，我個年代嘅嘢出現啦！你老啊真係。鹹蛋阿叔，仲有31萬能俠，跟住呢個就係唔係咪再造人咩鬼啊？卡森，哇！呢個勁啊呢個！但我問題我就記得佢隻狗啫喎。記得隻狗，搞錯。認得隻狗咯，但係唔認得個人。哇！正啊！快啲，嗰邊仲有。哇！有好多嘢賣啊 ，T 恤啊。1680蚊一個。抵啊！我呢啲9900。唉，抵啊！抵！好，光子力研究所。係咪光子力研究所啊？喂！哇！好多嘢賣啊！嗱，背囊啊、袋啊、T 恤啊、菇筍啊，唔知乜嘢啊！你哋兩個一齊討論大抽獎啊！百獸王啊，百獸王啊！黃金盒啊，黃金盒啊！哇！呢件衫正啊，想買啊425啊！
喂，有啲咩喎？嗰啲手機你問㗎？全部 iPhone 6㗎。哇！啲抽獎喎，犀利喎！有獎抽，有獎抽。好，又向第二度進發啦。可唔可以幫我拎埋啊？呢個，幫我拎住先，唔該你。啊！人來人往，人往人來。呢度排隊做咩啊？喂，排隊入場睇表演啊？呢度有咩啊？你唔睇㗎？係跟你個戰略去行啦。好嘈喎，聽到。好啦，喺呢個。好啦，喺呢個咁多人嘅時候呢，又要等下一集啦。好，下一集再見。